嗰啲高鐵同埋呢一個嘅機場嘅相關停泊嘅資料，佢都完全咧係冇聽到隻喺度扭曲抹黑，呢個係民建聯最叻嘅手段之一。一定會有個條款咧，就係話所有呢啲合約咧係有待財委會通過之後咧至為有效。但係頭先答阿李卓人議員嗰個問題嗰陣時咧，就講到招咗個。我哋其實而家已經開放咗遮打花園嗰邊嘅示威區㗎。咁其實咧，如果大家都係好想知道現場立法會發生緊啲咩事咧，呢一度已經差唔多爆滿啦。咁我哋歡迎咧大家咧係可以去到遮打花園嗰度，同我哋繼續一齊喺立法會現場直播。另外咧就係一路以嚟咧，我哋呢一個反高鐵停撥款嘅運動咧，我哋都係一啲朋友，我哋自己咧去出錢咁樣去搞成個活動㗎。咁其實都希望咧係可以咧，大家多多支持，令到我哋個運動咧係可以繼續落去。咁咧，如果大家係想支持嘅話咧，我哋有咧一啲帶咗匕首嘅糾察工作人員咧，佢哋會有一啲咧支持撤回方案箱，咁都希望大家可以多多支持㗎。我哋聽英文㗎。唔係，我聽可能係阿部長，你唔好講，你而家講嗰個正確嘅版本啦。每一個標金呢一個高鐵咧，係會喺撥款之前去批嘅，一定係唔會。我諗頭先Mr Dixon講嘅咧，就係話嗰啲投票者可能佢會去索償啦，但係當然地鐵有條款保護自己㗎嘛，佢點會可以？點解佢會唔可以去索償咧？咁啊，唔係佢人哋要索償，我哋都唔可以法律上俾人哋咁做。但係佢一定有條款保護翻佢自己。招標嘅時候，你話如果個標係流標或者做唔到啲咩嘢，唔會係因為招標嘅原因佢要賠償俾佢㗎嘛。佢一定有條款去。主席，可唔可以俾港鐵再答清楚，究竟佢講緊啲咩嘢？佢講嘅嘢係咪同局長講嘅嘢係同一樣嘅？可唔可以叫港鐵答翻呢個問題？咁係冇批個標出嚟㗎，咁亦都咧喺批撥款之前係唔會嘅。咁我哋有招標，但係我哋都預期咧係會有好多有競爭人士會入標㗎。咁呢個競爭呢個標嗰個價錢咧就可能會真係增加。呢樣嘢就係頭先我所講嘅，但係當然我哋就唔會批標，因為要等到咧係撥款通過咗先得嘅。咁有冇可能咧就係話即係會向政府或者地鐵咧係索償啊？咁但係咧佢哋唔可以係索償啊嘛，因為我哋都未批過標。咁但係如果一路拖落去嘅話，咁或者可能根本個計劃就唔實行嘅話，咁會唔會告政府話要佢哋索償嘅咧？我請你咧講係定係？咁就唔係㗎。咁係我哋根本都係未批合約。我原本嘅問題冇機會問，我就排個隊嘅主席。馮檢基議員，跟住係何宗泰議員。我想問翻頭先。等。第一就產業今日係冇提，係咯。但係上一次1月8號，我係跟正呢樣嘢。我話大佬咁都得，唔好拗啦，唔好再嘈啦。如果你哋哇，道歉都唔得你，手縮啦。馮檢基議員，跟住係何宗泰議員。知，我講多次啊。即係我想跟翻頭先我嗰條問題嘅，就關於嗰個大角咀嗰個道路嘅問題嘅。頭先喂，大家唔好嘈啦！可唔可以俾我講嘢啊？尊重下馮議員啦。頭先運輸署嗰邊話俾我聽，你話啲唔記得路啦，路政署話俾我聽就佢道路咧就唔應該少過以前嘅，就響改道啊、修道整呢樣整嗰樣嗰時啊。另外咧但係車輛咧就會比每小時咧係多咗350架嘅。我想問下嗰啲350架多咗嘅每一個鐘頭喎，係對成個大角咀或者係附近嘅路面，你可唔可以形容下個狀況係點樣嘅？350架車一齊多咗出嚟每個鐘頭。阿杜生。阿杜生，你貼住佢喺嗰度啦，唔該你。你唔好揸住，大家聽又唔好攞嚟攞去。係啦，你又有隻手可以攞文件，你請講啊，杜生。
好啊，唔該。其實咧喺我哋嗰個施工嗰個所影響嗰度咧，喺我哋報告裏邊咧係表係16.6咧係132咧已經有講到啦。咁可以睇到咧，每一個路口嗰個剩餘嗰個交通容量咧係超過5嘅。咁就比較起而家嗰個剩餘容量咧，其實係更加高。所以咧喺我哋嘅研究裏邊咧睇出咧，根本呢啲改道措施真係實施咗之後，再加埋咧已經加咗呢啲咁嘅係工程所產生嘅交通流量咧，係唔會係令到該區擠塞嘅。杜議員，如果個計劃咁好，點解唔即刻做啊？杜生，唔係嗰啲改道計劃咧係因應嗰個係嗰個工程係有關而係相連喺一齊做嘅，咁所以咧就係要嗰個工程係得到撥款開工先可以做一啲咁嘅改道計劃。點解啲咁好嘅計劃響咁多年響大角咀咁嘅塞車，或者咁多年你都唔提出，到要有高鐵先可以提？呢個咧亦都係我哋喺利用呢個運輸研究裏邊咧係研究出嚟一個結果嘅，咁所以即係話亦都係需要咧利用嗰個地鐵嘅工程。九寨嘅朋友請幫手，因為咧遮打道嗰邊嘅入口咧其實係封咗㗎，我哋盡量咧保持住單線嘅公道嘅走向係會取消翻，係變為一個西高鐵站嘅個地盤裏邊一部分係繼續做嗰個站嘅。係唔係一啲長遠嘅計劃？同意。主席，我就想問文件 FC49/0910綠色嗰個逐字記錄嗰個第52頁。